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ndy。今日咧，我哋要嚟直播。嗰時咧唔係真係直播，就係一個遊戲。然後咧，你撳到開始直播就會好似假，佢可以好似啲假嘅人。然後我哋嘅任務就係製作唐老，我將佢變成中文版，又有好多唔同嘅，但係要俾錢。我先買一買呢個。OK， 呢個咩嚟㗎？呢個 Mango 一定要買，只要係我最中意嘅都要買。首先將士多啤梨、提子、藍莓藍莓好細，我唔小心擺入去啊！一定要擺嘅菠蘿，我最中意食嘅菠蘿。呢個好冇咧？嚟一個啦！呢個我特製嘅，要加糖，請加水。然後我哋要開熄匙爐，開火，然後整攪。呢個唐老完成，哇！你咁多廣告嘅，我的媽呀！牛逼！然後開始食播，開始食播，哇！好似好味。芒果同埋菠蘿酸酸甜甜，應該我估呀。我求其升個出嚟，有廣告啊！饶命呀！我下次不敢了。算啦，即刻過咗廣告太多啦，各位。我呢個咩廣告啊？我連 down 都唔想 down。話邊個？自己啊！話100讚啦，多謝晒。呢個係咪？呢個係假嘅呢個？呢個係遊戲。唔喐嘅。喂！我超牛逼！喂！你好嘢。What？ 喂，聲個麥好長。哇，咁好多啦！原來要食晒，唔好意思。芒果、菠蘿、提子、青苔同埋我都係即刻買了啲，原來要食晒先得，有病！有乜又廣告㗎？又電話，又係電話廣告。哇！已收到200遊戲幣。OK， 而我哋呢叫便利商店，我哋直接去購買。我哋今次有第二個模式，便利商店。喂，唔開門嘅。喂，我嘅操！呢個買喂，我買啦。然後等下先，呢個唔用，呢個嚟一個。然後我就中意食麵，所以嚟一個火雞麵。再嚟個。我仲未買夠，我要過去。嘢有冇得買啊？救命啊！
我仲有耳音未買啊，算啦。蛋糕。900 ，Oh my god！花咗900，假錢，假嘅900，遊戲裏邊嘅900。Oh my god！花咗900，有廣告，廣告特別多。哇 ！Oh my god！我哋而家拆開。我哋食咩好先呢？就食個沙拉先啦。我哋要食沙拉，然後食咩好呢？梗係食三文治先啦。啲人會 send 啲貼圖喺側邊。然後食呢個，聽到呢種叫聲，覺得治癒感。強迫症玩家必須睇。哇！賺大發啦！直播已結束。哇！ Oh my god！ 然後我哋用第3樣嘢開始，外送。蛙魚蓋飯，只能嗌3。今次叫豪華少少啦，下訂單。哇！配送，突然睇落好似有啲想食嘢。屋企冇嘢食，我冇乜嘢食，睇住呢個，外送啦。先截一截圖。蛙魚蓋飯，喂，鮭魚蓋飯，成日讀錯，因為睇落好似蛙字。寫餐係咁貴啊！飲杯珍珠奶茶先啦，然後再飲杯呢部紫湖園嘅奶茶，跟住好好喝。呢個必須拍下。然後我哋第4樣，唔係，等先。不是這個啦，呢個係咪？唔係，我記得之前有個，唔係呀！我啲媽呀！好似應該冇啦。之前我記得仲有一個係，唔知係咪第2個 app 嘅買雪糕，唔知。之前仲有呢個，唔係，我唔通我記錯？有時。咁好啦，我哋下集見。乜又係一堆廣告？頭先又係廣告，而家嚟又係廣告。喂，我啲媽呀！快啲啊！攞佢冇辦法，快啲！好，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